3個小朋友呢個名呢都係我改嘅。樂意呢就係樂於遵行神嘅旨意。我叫蔡樂意，今年11歲，5年班。樂行呢就係樂意呢將神嘅愛呢行出嚟嘅。我叫蔡樂行，今年9歲，3年班。蔡樂行。樂於呢係頌讚神啊！幾多歲啊？4歲。4歲。即係佢嘅一生呢，就係歌頌、讚揚、頌讚神。我叫 Karen， 我係豪哥哥，大家好。結咗婚15年啦，咁呢，我哋頭嗰3年係冇諗住要小朋友嘅，咁要建立下關係先，因為我哋拍咗拖好快就已經結婚。因為呢，我哋都比較重視理想同埋抱負，所以呢都冇計較收入，生活都比較拮據。係一個餐呢2份分嘅喎，咁唔係為咗減肥喎，係為咗呢，即係冇錢俾喎。7嗰度做 part time 咁樣啦，啲到期麵包呢可以俾啲員工拎翻去咁樣。我嗰晚呢，凌晨4點幾拎住2大袋嗰啲到期麵包，嗰一刻真係覺得呢，神嘅供應真係好足夠啊，好充足啊。3年之後呢，好，新年一個計劃，不如今年有小朋友啦。跟住嗰年呢，我嘅大仔樂意就出世啦，係啦。咁大仔樂意出世之後呢，1歲到啦，佢都好快講嘢啊，成啊，跟住就話想唔想做哥哥啊咁樣。佢好快就話想做哥哥，咁我哋就祈禱啦，係咪？我哋祈禱，神有咩心意呢？有個姊妹咧話我哋祈禱咧就你放心生啦，神會好祝福你哋啊！越生會越有嘅。呢個世界覺得係生小朋友啊，養小朋友係好貴嘅。我哋咧就越生小朋友咧越足夠啦，越豐富啦。我哋起初係缺乏啦，生第一個咧就係足夠啦。足夠啦，係啦。第2個咧就有餘。第3個係豐富。但係你帶住個肚嗰陣時都會話。係咪玩大咗啊？係咪好攰？因為陀 BB 咧就成日都會好攰，好需要瞓覺，因為佢搶我好多 energy。2個細路又會走埋嚟啦，媽媽。係啦，跟住咧都我覺得應該得嘅，咁樣就繼續啦。咁但係我媽好好啦，我天父俾我嘅天使就係，阿女你搞唔掂啊！你生完之後我俾錢請我陪月啦咁樣。佢嘅經濟又 OK 喎，佢嘅收入又可以支持到我去請家務助理啊，照顧個女啊，照顧我啊咁樣。有啲天使幫下手，照顧3個仲輕鬆過2個嗰陣時係嘛？哇！所以係神蹟咯。1、2、3，感謝天父賜我飲食，使我享受，加我能力，求主教我珍惜點滴，更有愛心與人分析。阿門。樂意係啦，佢喺 K2 嘅時候咧就疫情喎，跟住咧疫情咗幾年之後咧之內，咁啊又小1啦，小1咧哇做功課咧好困難啊，咁跟住之後就你真係寫唔到字咁樣，我係啦，咁我就發現到佢讀寫障礙啦，咁樂行咧又專心唔到喎，當畢業表演嘅時候咧又要望東啊望西啊，專注唔到喎，咁啊就發現咗佢有啲專注力不足。咁啊，搭埋呢個過度活躍。咁咧最近咧，阿女咧有少少特別嘢喎。咁咧佢硬係數咧1、2、3、4、5咧係2個，1、2、3、4幾多個2個嚇咁樣咁懶咁樣，點樣可以首先連完成功課都好需要智慧？佢寫2個字又要行開下唞一陣。哇！超難過嗰段時間，咁都係祈禱啦，不停祈禱。咁而家好感恩都可以升到5年班啦。即係我自己本身都係教跆拳嘅，本身都係識好多小朋友，都接觸好多，但係我冇得驕傲啊！即係我唔可以覺得我識好多嘢啊，而且咧更加謙卑落嚟祈禱問神，神啊點樣教我嘅小朋友咧？去點樣去即係去管理？神俾我嘅產業咯，呢3個小朋友唔單止係我嘅，都係神嘅管理佢哋，或者去教養、去愛佢哋。有時都會諗嘅，如果佢哋生長喺唔同嘅家庭咧，咁可能係
冇咁開心啦，即係應該好委屈嘅，好多不被明白嘅。如果係啦，即係父母唔明白，學術方面需要追上嗰啲進度啊，咁咧就會好辛苦啊，同埋即係埋沒咗佢哋原本嘅發光嘅位咯，係咯。好，你最中意咧同屋企人一齊嘅一個片段，請講。去玩，最中意去玩，好開心。好，咁你中唔中意呢個屋企啊？中意。有咩咁中意咧？主耶穌好温暖，好温暖啊！好有愛，有主耶穌有愛心，中唔中意同爸爸媽媽一齊？中意。中意。好有啲勉強。你翻嚟先。最近係學不打不罵管教孩子，對我嚟講都好大挑戰。點解唔打唔罵又管教到佢呢？咁咧最近有一次咧，阿妹就去長洲玩，咁我叫佢上咗去洗手先啦。佢洗完手咧，等咗好耐都唔出現嘅，原來佢自己翻咗去堆沙喎。但係長洲嗰度好多人，個長洲沙灘嗰日超級多人，咁我唔見咗個女，超驚。好緊張，細個大哥而家都試過走失過，都會俾我鬧啊，或者俾我打 pat pat 啊咁樣，只要通，咁以後咧佢就唔會再走失啦。咁呢次咧就學即係不打不罵，好心平氣和咁樣啦，就有個耐性就同佢講，你咁樣唔同媽咪講就走咗去，媽咪好擔心你嘅喎，好驚嘅喎。咁你就呢個禮拜唔好睇電話啦。咁佢嗰個禮拜真係冇睇電話，即係我想教好佢啊嘛，我唔係真係想打佢或者我想管教呢個程度，我又不打不罵而管教到咯。神俾我嘅智慧啦，同埋一啲對我嘅管教啦。即係想係佢喺唔同嘅事裏邊，或者係做錯咗都好啦，咁係可以學到教訓，而唔係我哋自己情緒發泄啦，知錯就能改，學到教訓，經一事就長一智啦，或者賽一智啦，係咪？會唔會有第四個我哋都係準備緊嘅？因為要湊夠兩個好字，而家有一個好字，同埋一個子係嘛？好子嚇，係啦，爭一個女子期待緊係生多一個女添啦，係啦。不過都係神俾啦，係啊。耶穌愛我哋，耶穌都愛你。